我學生食匀香港18區，哇，差唔多成年冇返過嚟香港，難得返到嚟就梗係要食爆佢。今日我哋就嚟到銅鑼灣，係一間爆紅嘅時候我唔喺度，而家冇乜人記得我先食到嘅餐廳，就係呢個金堂燒鵝。咁樣入去就見到啲燒鵝整整齊齊咁擺喺度，好似呼喚緊我快啲斬佢嚟食。甚至乎我睇牆上一隻馬都有啲似燒鵝。咁冇辦法啦，我哋呢個位嗌翻個下裝先，跟住我仲嗌咗呢個傳說中嘅金一刀。哇！我人生第一次見到咁厚切同埋咁多窿邊嘅叉燒，事不宜遲，我哋整啖先啦。第一啖食落去就好強烈咁感受到佢嘅焦香，同埋因為厚切嘅原因，你係會食到成嚿叉燒包圍住你嘅口腔，所以雖然味道唔係好濃，但係佢對味蕾嘅衝擊力依然好大。咁呢個位一定係要嗌翻到白飯扒一扒佢。講翻去燒鵝先，咁佢一啖咬落去啲油脂爆晒出嚟嗰下係做到嘅，但係我覺得爭少少脆度同埋肉都有啲黐骨，喺港島嚟講絕對係唔差嘅，但係就係冇想象中咁篤。我嗰日着一條褲都係輕鬆解決嘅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呢間嘢嘅叉燒會比燒鵝更加值得你專程走過嚟試一試，定係改個名做金堂叉燒啦。係咁先，呢排趁暑假應該會多啲去香港唔同地方食，有咩心水就快啲同我講啦。拜拜。